咁啊，眨下眼呢個啊電影有毒咧，今次個367特嘅嗰個，咁啊嚟到呢個第三節嚟噶咯喎，好快啊！咁樣我哋講呢個回到戀愛終結時咧，佢裡面咧就係講一個六年之間嘅一個記憶啊嘅一個愛情嘅故事嚟嘅。咁樣就而且我覺得咧，大家睇入嗰陣時候咧，我諗都會有樣嘢會幾得意嘅，就係、是。是不是剛剛看完個 Drive My Car 呢，就是你都會看到女人揸車、啊、都變成了一個主題。而這部戲呢，如果你有看完 Drive My Car 呢，你都會發覺這個電影呢就跟 Drive My Car 呢都有一些聯成的作用出來、啊、第一、啊、女人做司機啦，第二裡面呢是碰到劇場的，但是它這個劇場呢就裡面就跟那個 Drive My Car 那個就有不同，因為 Drive My Car 那個就是他們就是想、那個導演男主角他們在籌備一部舞台劇啦，但是這個故事的裡面男主角佐伯趙申他本身就是一個叫編舞員來的，咁佢本身咧就即係咧就喺呢個高原子劇場嗰度咧，佢哋曾經咧個故事嘅起端啊，即係喺六年前咧裡面嘅一個起端。嗱，依個咧就強賣個關子，大家你睇嗰時候咧，你會發覺佢嘅嗰個叫記憶嘅嗰個敍事嘅方式咧，每個 chapter 咧，佢嗰個用嘅嗰個方式咧，就係有一種咧，即係唔同嘅嗰、那個。嗰、那個道具嘅，如果你未去睇嗰時候咧，你入去睇嗰時候咧，你要特別留意佢嗰個時間，因為嗰個開始嗰時候就2021年咧，即係咧就啱啱上一年嘅嗰個時間發生嘅時候，跟住咧就去到咧嗰個咧，你會睇到咧就2016-2015嗰個期間，佢哋初相識邂逅嘅嗰時期啊，咁佢咧就係咧利用咧嗰個咧即係 chapter 嘅嗰個分類，而家咧。就將成個故事咧，就用一個叫電影嘅順序方法嚇，但係時序係一直退後嘅嗰、那個。咁啊，你話唔係好新鮮啫，空心人都係咁樣玩法啦，係在乎你點樣玩出咗一種特色出嚟。咁呢個係佢其中嘅一個佢裡面嘅創作嘅結構嚇。咁佢寫劇本嗰時候咧，咁我覺得佢好細緻嘅嗰個留意嘅嚇。咁佢咧就是、個故事。就係、是、咧，就講阿佐伯趙申，咁佢咧就係咧，即係本身咧就做咗一場歌舞嘅演出。咁啊，其實嗰個演出嗰陣時候咧，佢只係負責編舞啊，嗰、那個階段嚟嘅。主角係一個女仔嚟嘅。咁但係個故事咧嘅開始嗰陣咧，你會睇到咧佢哋之間啊女主角啊野原葉同埋咧阿男主角咧，佢之間嘅邂逅咧。初初嗰時候，其實個女主角咧係想同嗰、那個依、這個叫做係歌舞劇嘅嗰個女主角咧嚟去傾偈，因為佢本身咧佢都對於創作咧就好有興趣。咁而且佢睇到咧呢部電影咧裡面咩，唔係依個劇場啊戲中戲咧裡面咧有啲不足。咁佢依種不足咧，但係佢發覺咧佢咧就係同個女仔咧就因為太忙啊，溝通唔到嘅時候咧。咁反而咧，依個男主角咧就係同佢兜搭，佢講起上嚟嗰時，佢亦都估唔到咧，原來咧所有嗰啲編排嗰啲嘢咧，都係依個佐伯趙申嘅啊。咁啊，呢個邂逅咧就變成咗就有一個即係一種叫做係大家咧即係相識嘅時候咧，即係都變咗咧就有一種冤家嗰種情況喺度。不過大家咧就因此而結識，咁然後咧就大家喺埋咗一齊。咁呢個故事嘅開始嗰時候咧，你每個 chapter 咧裡面咧。咁你會睇到咧，佢哋嘅嗰個緣分係一段一段咁嚟去發展。咁好似我哋香港片咧，每當變幻時咁樣咧，就係話佢裡面咧就係有喜亦有悲，但係咧依個回憶裡面嗰度咧就有開心唔開心，但係佢嗰個咧就仲有好多好有趣嘅嗰個關鍵，因為佢每一次嘅 chapter 嘅開始咧，都係嗰個年份。嘅嗰個7月26日嘅嗰一日嚟嘅，咁而且咧，咁佢咧，如果你細緻睇咧，就喺呢個年份裡面咧，佢都仲有啲巧妙嘢嘅嚇，因為咧你會睇到咧有一個星期係唔見咗嘅嚇，
點樣有個星期唔見咗咧？因為咧，你會睇到，譬如係7月26日咧，就係星期一，就係嗰2021年嘅嗰一日嚟嘅。咁然後咧，就跟住咧，就好快咧，你就會發覺咧，響嗰個2019年咧，嗰個星期咧，就有啲嘢唔同咗嘅喎，嚇。咁然後咧，就響嗰個叫做係，然後沿住落去嗰度咧，嚇，1、2、3、4、5。即係喺7月26日咧，佢有經歷過1、2、3、4、5，冇咗星期六嘅。何解喺6年裏面咧，如果有呢種順序，點解會喺其中一個年份嗰度咧係冇咗一個星期六嘅咧？嗱，呢個咧唔係一個穿橋嚟嘅，但係咧呢個你會發覺，如果你懂得佢裏面有呢種叫巧妙嘅設計咧，就係呢個電影裏面嘅嗰個時間咧係好緊要。就好像世界這分鐘咧，佢就每個古仔一完咗嗰陣咧，佢嗰個用嗰個叫做係成個個時鐘嘅倒退咧，就同大家咧去翻一個咧，由翻嗰個凌晨嘅開始，再講另一個古仔啦，咁樣啊。咁啊，所以佢呢一個咧裏面咧，佢就有一個好關鍵嘅嗰個原因。咁嗰個關鍵原因咧，就係好多時嘅個戲咧裏面嗰度咧，佢去到某一個階段。佢就會講俾大家聽嘅啦，啊，咁而咧就嗰、那個嗰樣嘢咧，就係你會睇到咧呢個古仔咧，佢喺呢個時間裏面嗰度咧，你會睇到佢哋咧大家有相處，加埋同居，但係同居去到某一個日子嗰度，就呢個男主角呢個佐伯照新咧，佢出現咗一個意外，令到佢就好似阿桂倫美。嗰套電影啊，腿嗰個咧就係男主角唔再跳到舞啦，啊咁而佢咧就喺個高原子劇場嗰度咧，佢轉咗佢自己嘅工作嘅身份，啊咁而咧你會睇到咧喺呢個回憶裡面嗰度咧係有依樣嘢出嚟，但係佢幾時咧或者佢發生咗啲咩事咧？嗱，大家睇落去咧嗰度咧，你留心啊，你要留心嗰、那個，因為嗰個咧係一個好關鍵嘅嗰個時刻嚟，啊咁而咧喺嗰刻嗰陣咧。咁啊，去到某一個階段咧，那個女仔都認為咧，喂，我哋大家相處咧，好似都有啲嘢咧，就唔係咁 all right 喎。咁不如大家分手啦，嚇，大家即係咩啦咁樣嚇。咁呢種但係愛情嘅生活咧，就好多時都係咁樣啦。同居嘅嗰個時候，未必就一定咧就係叫做係啱就喺埋一齊，唔啱就走埋啦咁樣。咁但係咧，咁當佢咧即係佢咁樣分居嗰陣咧。但你會發覺咧，佢都仲有啲嘢藕斷絲連嘅。藕斷絲連咧，究竟係乜嘢咧？一開頭講咗俾大家聽嘅啦。不過我就唔解釋俾大家聽佢咩啦。大家留意嚇，嗰、那個其中一條關鍵線嚟嘅，就係、是、留意嗰只貓嚇、啊，就係響阿男主角阿佐伯照新咧嗰間屋，曾經佢哋同居嘅嗰間屋，當沒有阿野原葉之後嗰時候咧，但係嗰只貓。都有留喺嗰度嚟嘅，咁啊呢個咧，如果你最中意睇電影嗰度咧，我都特別有推薦咧。你咧就最如果覺得呢樣嘢咧，就裡面咧就有啲古惑咧，同埋佢呢部電影咧，佢對於嗰個叫《世界這分鐘》紐約嗰段故事係一個好關鍵嘅一個叫都市愛情嘅電影嘅典範嚟。咁我就不得不提及呢一部電影嚟㗎啦。呢部電影嘅大家你有冇睇過啊？安德烈夏平嘅一部經典作嚟啫。啊，咁嗰個香港咧就譯起上嚟咧就係好特別，叫珠江寶氣啊。嚇，有冇睇過呢部電影咧？嗱，呢部電影咧就係一個我覺得如果你講係愛情電影或者講都市愛情劇，即係都市愛情離離合合，即係一個叫做係一種叫做係。年青人嘅嗰種都市嘅嗰種生活啦，譬如好似即係男主角咧，即係佐伯照新咧之前做嘅嗰個咩東京夜色最藍嘅裡面咧，都有依種嗰種叫城市味好強烈。但係如果講起最經典咧，就大家都會不得不提呢個《珠江寶氣》。咁如果《珠江寶氣》咧，咁如果大家咧即係睇咗呢部電影《世界這分鐘》。同埋呢一部《戀愛終結時》嗰陣咧，你如果你攞翻呢部戲電影睇嗰陣咧，你就會發覺咧呢個導演啊，對於呢一類嘅嗰啲叫都市愛情嘅電影，尤其是咧即係裡面嘅嗰種叫做生活嘅實在感，
因為佢2021年疫症期間嘅呢、這個同埋喺奧運時期嘅嗰個階段，對呢部電影係好深刻嘅，嗰、那個記憶咧係留喺度，而製造咗質感出嚟。咁佢咧即係用創作嘅方式咧放落咧電影嗰度咧，你睇到佢有傳承，亦都咧有自己嘅嗰種創意。咁、那個傳承咧就最經典咧，就因為佢係將呢個珠江寶氣，尤其是咧珠江寶氣裡面咧嗰段愛情嘅嗰個貓係令到佢哋喺埋一齊嘅嗰段愛情咧裡面咧，佢呢部電影大家都視為經典嚟，同埋都覺得如果講貓嘅電影裡面咧，大家都會不得不提呢部珠江寶氣，因為呢個珠江寶氣咧，你見到安德烈夏平咧。咁佢咧就身邊嘅呢只貓，同埋下面當佢擁抱嗰陣咧，中間夾住嗰只都係呢只貓嚟嘅。呢只咧原本係冇名嘅嚇，因為阿女主角咧都話咧，嗱呢個唔係叫村橋嚇，因為呢個六幾年嘅嚇，你未睇咁解，而家咁樣個三廿幾、四廿幾年啦 ，Top Gun 嗰啲都穿曬橋俾你睇啦嚇。佢呢只貓咧，咁佢嗰時候咧，佢話我哋城市人嚟噶嘛，貓。我如果幫佢改個名啊，改佢名叫阿彪啊，或者叫佢做阿咩咧，咁唔好喎，因為佢未必會中意嘅喎，所以我就叫翻佢做貓，the cat。但係後來咧，佢叫咗 orange 嘅，嚇，因為點解咧？因為佢橙色貓啊嘛。咁啊，佢對於個叫貓世界咧，放落咗呢個電影裡面嗰度咧，依個咧就係變成咗經典作品，經典到咧我哋咧喺僆仔嗰時候啊，學劇本嘅時候咧。死都要買佢依個劇本。當時依個劇本咧，我哋買咧入手嘅時候，80年代嗰時候買咧，依個劇本咧係要400几蚊啊港紙啊，去荷里活個新西波羅華嗰邊咧買，要400几蚊。咁啊後來咧就買佢嘅一個專集咧，裡面佢送埋個劇本，有埋安德烈夏平嘅嗰個筆記喺度嚟嘅。哇！嗰、那個劇本咧就矜貴啦，咁嗰個咧就要係1200蚊。嗰、那個 collector item 嚟嘅，嗰、那個係嗱咁樣佢嗰個咧，依個戲咧裡面咧，即係都掂到個時間咧。我覺得喺呢節咧，佢裡面咧就講嗰個嘅關鍵。咁樣咧就跟住下一節咧就講城市嘅嗰個世界啦。